逢星期六晚7点至8点，孖宝游世界。今晚我哋個題目名字叫做《江州啟示錄》。江州事件係1980年5月18日發生，是南韓的民主抗爭運動一個。呢、这個最重要的事件在那次之後呢，其實是改寫了的。咁啊，南韓當時的全斗焕政府是全力鎮壓，但是南韓人民的志嗰、那個意志，爭取民主的意志咧係冇被呢、这個可以話更加係之後雨後春筍添啊，更加誇張。越壓就越強，越壓越強嘅。冇越冇打壓到，所以打壓係咪可以做到預期效果呢？冇用噶，歷史話俾我知係冇可能嘅。啊，冇可能，不過咁。南韓有別於香港的、南韓就是叫做亞洲四小龍啦，是不是？香港也是的、曾經是、但南韓呢mainly 是一個 manufacturing 的國家，工業國，工業國家是、如果我沒有搞錯，今天造船業呢仍然是以南韓是 number one 的，如果亞洲來說更加是怎樣、它是由重工照輕工是都是有的，電子工業各樣東西都有 幾齊全的。香港當然沒得揮啦，這個 manufacturing 即係製造業差不多到呢個不存在的地步啦，乜都冇啦、香港咧，香港連產業都冇，應該係係金融國際金融國際金融中心。南韓從來都不是國際金融中心，唔係咁好多歷史原因嘅，佢邊俾邊個統治過啦，仲有佢個地緣啦，佢北德制啊，北德制。香港其實喺呢個東亞嘅中心，係個樞紐位置，係啊，樞紐位置，南韓點都學唔到嘅。地理上面有啲影響到嘅，係啊。咁咧就南韓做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重工業嘅，即係工業嘅關係咧，係應該係製造關係咧。佢個工會咧造就到佢工會係強大嘅。強啊！香港咧係呢啲其實呢個製造業嘅沒落咧，令到工會同時係沒落嘅。係，我哋剩翻係服務行業嘅啫。啊，咁而呢個南韓咧本身嘅民族性係好強悍，好強，好誇張。北韓一樣啊，我一樣啊，係啊。我聽聞啊，我而家呢個北韓隊啊，呢個中共派隊足球隊啊，幾十年前去北韓踢波啊，連中啊大陸嗰個龍門都踢死咗翻嚟啊，大佬，唉，咁勁嘅原來，佢整個啲人都係兇悍嘅。北韓佬係被即係佢承襲咗成個朝鮮民族嗰種強悍。因為你南韓咧，啲人成日話而家你有啲咩 K-pop 啊，即係毛澤東年代啊，即係你變咗而家啲嘢都洗咗啲嘢走咗，但係你真係成個所謂嘅成個茶壺最重要。茶跡就喺北韓嗰度，啲人其實嗰種強悍啊，嗰種單純啊，嗰種嘅奮作嗰樣嘢咧，其實喺北韓真係見到曬。佢啲人係，我諗係當兵啲人係更加嗰種嘅磨練更加強。咁所以其實你話北韓佬同佢打咧，我諗真係唔容易同佢打嘅，因為佢係嗰種係你點樣打佢都唔會死嗰種嚟。咁呢個就係我諗成個朝鮮人。我睇係西方社會咧，美國咧嗰啲咧，完全係計算在內。係啱啱。就算而家你講特朗普嗰啲咧，即係大家鬥空咧，佢冇。我估都係用各種飛彈去射入去北韓，你冇得搞嘅，陸軍落唔會落。飛彈都搞唔到，問題就係你北韓你有幾多情報知道佢啲飛嘢擺喺邊度咧？係先，即係佢咁多嘢擺喺個地下入邊，我當你有 Google Map 有所有衛星都好啦，你見到表面嗰陣啫，佢下邊深埋幾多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你都情報去唔到咁深入嘅話咧、你話你做啲咩巡航導彈去打邊個位啊？嗰啲咩手術刀式嗰種去炸邊啲地方嗰樣嘢係做到嘅，但係問題係佢底個下有幾多你唔知嘅話咧？他會咬翻你一啖噶嘛？咁如果佢要射過嚟嘅話，佢唔會射你美國本土，佢射一支去首爾，射到去東京，咁你都玩完啦，係咪先？即係又係個問題就係話，你打場仗，你係咪真係可以自己話事先？即係你南韓話唔想打，日本話唔想打嘅話，你美國打唔打到先？哦，最緊要呢個中共都唔想打，係啦。咁所以從來場戰爭係唔會發生，冇第二次抗美援朝，冇第二次。你見早兩日北京都已經封咗口就話，如果再打仗。是北韓發動的話我們就不會幫手的。是美國如果搞北韓的話我們才會幫手的。即其實他又封了 condition 就話如果北韓先發動的話他就不會幫。那證明全場戰爭是不會發生的。因為北韓是不會打先的嘛，有些戇居的咩。即金正恩收到了。他不會那麼傻的嘛，因為講真一句，你有一個土皇帝在做，是不是？你有那麼多錢，有那麼多特權，你何必跟他搏，是不是？你要打場仗回來，你個國家什麼都沒有了，你的權又沒有了的話，你的風險那麼高，你不會跟他打仗的嘛。你要承受現在儘管呢
咧，北韓咧表面上啲人係好忠心呢個金氏家族，但係如果真係打到咧，西瓜就靠大邊，你唔排除散啊，啲人走嘅，冇錯啦，所以唔會啲人係肥仔金冇咁蠢，啊唔會咁蠢啊，自我毀滅嘅嘢，即係佢好清楚，即係佢，所以啲人話佢傻係即係啲人傻啫，其實佢從來都好清楚，就係話佢根本係以唔打仗作最後嘅武器，就係話總之我唔打仗，我咩都敢做。咁所以你話搞武器嗰樣嘢，增加自己 bargaining power， 要攞乜嘢？所以你美國都唔該援助我啊！即係所以其實你即係美國佬而家其實有少少俾佢玩嘅，就係、是、話你要認清楚北韓嘅底線喺邊度。佢唔係同你打仗，佢係同你換嘢嘅話咧，咁你咪同佢去周旋下傾下嗰樣嘢咯。咁但係問題係你又而家特朗普就話你同佢玩嘛，你要玩槍玩槍，我陪你玩到癲。咁但係問題係你有啲咩實質上面同佢傾到嘅嘢冇嘛？係冇嘅。咁所以做唔到效果嗰樣嘢。所以其實你一變相係無論南韓啊、東日本嗰樣嘢啊，去到就算美國都好啦，你係被北韓牽住鼻子走，咁你基本上你係落後於形勢，北韓係越玩越叻嘅。中共都係落後，都係俾北韓牽住鼻子走嘅。所以有時都覺得北韓，你話佢傻，一個咁細國家又冇資源，亦都冇能力。其實好聰明，因為你識可以，你可以自暴自娛，都可以玩到氹氹轉呢樣嘢，呢個係好叻。玩到氹，即係玩拳術，佢哋係好叻嘅。變咗你而家連北京都搞佢唔掂嗰樣嘢，所以你話嚟緊段時間，你話即係你話國際社會點搞北韓？我真的不知道怎麼搞的、啊、OK， 那我們有找一次詳細講講北韓的情況，真的怎麼搞的，真的很有趣的。我們在上一節講到說基督教泛基督教，即是天主教加上這個基督新教，就對南韓的民主運動是影響是很大的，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的。那麼即有些基本資料大家都要知道的，就是南韓的人口是5000万，北韓是約2400万到2500万左右。在南韓的5000万人口裏面有1600万，應該是最少這個數字呢，就是這個基督教的，即包括天主教的，這個數量是不少的，不少的，咁呢就是多過香港的。咁香港我哋要睇睇呢，就是香港呢，就我哋人口740万左右啦，咁呢基督教天主教加埋呢是88万。 OK， 咁基督教嗰嚿係大啲嘅，天主教的嚿是小一點的。小的，如果你說計算，就一共這個泛基督教的人口在香港是 11.6%， 是少的，其實是少。為什麼會少呢？你看看這個朝鮮或者韓國的歷史，它開頭在這個清朝的煙燻之下，後來到1894年甲午戰爭之後輾轉，正式成為在1900年都成為呢個1910年成為日本殖民地啦。咁啊，殖民地後來1945年咧就分咗南北韓啦，北邊係共產，南邊係美國勢力嘅。係啦，咁佢嗰個歷史咧，佢比正式西方國家統治歷史咧係好短嘅，好短。儘管日治年代你都話即係甲午嗰年1894年咧，就已經係應該基督新教正式傳入，係啊，你當1894甲午戰爭嗰年正式傳入，個歷史係好短嘅。咁又係啊，就算係咁話，正式由西方 influence 咧係1945年。是1945年之後，南韓那邊你反觀香港，1840年鴉片戰爭之後已經是英國統治，在宗教自由的情況之下，香港的泛基督教的比例是相當之低，相當之低啊，那只有是 11.6%， 是我覺得是比起菲律賓呢是很小的。比上少很多，換句話來說，是華人的文化是排外性是相當之強，強一點。另一個角度你可以說是華夏文化本身已經是很強，它根本是沒有空間去接納其他新的文化或者是宗教的。台灣是得更低，我忘記上次說過台灣是得幾個%泛基督教，喂，中華民國都是實行宗教自由的，是啊，同埋即係佢
點解會係咁低個 percentage？ 而南韓係相當之高，而教會嘅活躍咧，即係我哋睇到咧，南韓嘅教會係特別大嘅。有正面，頭先你喺上一次講到話佢喺社會裏邊做咗好多為公義啊，一來傳教啦，二來公義啦，二來社會福利啊、教育嗰度做咗好多工作。咁啲教堂大間到不得了，啲人嗰種你可以話虔誠或者係狂熱都緊要，係好誇張啲。我仲記得咧，曾經咧有段新聞啊，我估都起碼可能回歸之前有段新聞，或者回歸之後啦。咁啊，南韓啲末日教會，咁咧就話真係話末日我個牧師啫，都係邪教啦，邪地啦，有人信噶，啲人真係咧將全屋企嘅家產賣曬佢捐曬俾教會。佢真係信有末日呢樣嘢噶嘛？而即係佢係唔知幾時一齊死噶嘛？嗰時係。話香港即係唔係話冇，不過一定唔會咁狂熱，冇人咁笨，將自己屋企啲嘢賣曬，間樓又賣埋俾曬教會，冇呢家嘢嘅，即係話信末日，即係醒好多嗰啲人。但南韓嗰個宗教我虔誠或者狂熱係好犀利嘅。咁佢個扮演喂。有什麼因素令到他那麼緊要？他很短的、那個、時間。我這樣想就是其實是不是 American influence？ 我又這樣想，因為我覺得其實或者我自己都說過就是說、我相信宗教對於朝鮮或者對於南韓人來說那個意義就是因為他們很需要一個心靈的慰藉，而其他宗教未必給到這件事，就是因為他們過往那100年歷史是很多戰亂的，是很多創傷的，是 很悲壯的。你想想如果以一個這樣的人，正常人經歷這麼多的事，你沒有一個宗教去支持自己精神上的東西是不可能捱得過的。因為你想想 你又被人殖民過，你又被人侵略過，你又打過仗，又很窮又試過、總之是很多 很負面的都發生過、如果一個人單靠自己的肉身，單靠自己的意志是不足以支撐到這麼多東西，而他需要宗教上面一些心靈上面去支持他們本身的發展的東西。所以我想其實這個也是為什麼說、就是、宗教的東西令到他們那種的開脫是做得到，就是因為他們是需要一些令到自己可以堅強的，可以給到自己一個藉口或者理由都好，令到自己可以不斷捱得過的東西。我想其實這個也是為什麼、天主教基督教比我成功的原因，就是因為他們真的給到一種希望盼望，他們就話如果我哋真係要行得嗰樣嘢嘅話，宗教係會有啲譬如話寬恕啊，講緊一種愛戴嗰樣嘢。咁呢樣嘢其實係成個，我覺得呢個民族係好缺乏嘅，但係佢哋好需要嘅啲嘢。咁所以點解係話即係點解南韓人到今天都咁多人熱衷於去信呢個宗教，就因為佢哋係覺得心靈上面係需要被有啲嘢去揾答案嘅，因為佢哋覺得有啲嘢解唔通。點解我哋民族係咁樣嘅咧？咁多嘅創傷、咁多苦難嗰樣嘢咧，佢哋係想有一個。有答案。好啦，仲有一樣嘢咧，就算頭先我哋講話，南韓嘅人口係50,000,000啦，佢基督教人口係1,600,000，係啊 ，plus 應該係不斷咁增加，增加多增加緊，啱咁都係佔人口係少數啫，比起好多西方國家，咁但係佢基督教同埋天主教咧，佢組織能力係特別強嘅，最簡單咧，即係天主教會星期日就實有彌撒，有。基督教會就實有崇拜，係啊係啊。而基督教咧，仲有呢個聖經學習班咧，即係團契之類嘅啦，團契之類咁嘅組織咧，變成佢哋咧係聚眾嘅機會。是非常之定期的，一聚眾就可以傳播消息，所以它的影響力是超越了它那個比例，那個教徒的比例的。它發展到南韓的條路是苦難，其實呢韓戰是沒有結束到的，它只是一個停火，這場戰爭是沒有結束過的，現在還是對戰，只是停戰狀態，停戰狀態 at war， 是戰爭狀態，戰時狀態。即係你講翻佢有咁嘅苦難啦，但係講翻香港啦，香港其實呢個即係英國人統治之下咧，即係嗰個宗教自由，咁而家就發展到88,000泛基督教教人士。喂，點解個教會喺香港嗰個民主運動裏邊發揮嘅角色？其實係真係唔係好大嘅啫，我諗其實好難，甚至咧，香港係難講啲，香港始終冇一種。
即係教會去參與政治的一個歷史的一個脈絡在背後。但係你南韓其實係有以往不斷教會參與很多社會的事務嗰樣嘢噶嘛，咁亦都係行得比較前噶嘛。我相信是個環境令到，譬如話你香港因為一直都有宗教自由，咁變咗你啲嘢就會覺得冇咁需要行，即係你有其他嘢幫手嘛。但問題是你在南韓，譬如話你嗰時你講緊你好即係作為學生，咁你真係冇人冇人幫你嘅 ，OK？ 但係突然間有個宗教嘅即係保護，令到你自己真係可以覺得感覺上面有啲比較即係温情啲嘅感覺。咁所以你覺得，但係香港教會都扮演喺50年代、60年代都係嗰個社會福利救濟嘅角色，都係強嘅喎。有。但係你話香港爭取民主條路係唔係真係同嗰個？那個教會上面的角色很近呢，我覺得香港沒有南韓那種那麼近。但會不會是一個華人的問題呢？現在香港的基督教呢，根據陳士齊上過來這個節目說，這個主流那個都是一個福音派那邊，基要派那邊，對對，他很重視呢，就是其實是個人的修行，是多過是社會的關懷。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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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下下咧就會話係呢個政教分離，係啱。咁啊，所謂政咧就係佢哋講話 stay 啦嚇，但係我會成問嗰個政治嗰個政嗰個字可唔可以用正義嗰個字咧 ，instead of stay 係用 justice 嗰個字咧，即係好多我識嘅基督徒咧對不單止對社會關唔關心，佢對 justice 呢樣嘢咧，都係唔係好關心嘅。啱啱係啊，係啊。我自己唔係教徒。啱。Are you？ 我唔係。OK， 咁你唔係啊？咁我有啲人唔係好明嘅，其實唔係好明。而喺佔領運動期間咧，雨傘運動期間，其實全世界嘅華人教會都係分裂咗嘅。你喺教會裏邊，除咗聽到支持呢個雨傘運動嘅聲音之外咧，係知道亦都不少人咧係反雨傘運動嘅。明啊。唔單止係香港，喺所有海外嘅華人教會都發生咗呢啲咁嘅情況。咁呢啲人見到咧，即係我都好少討論㗎啦，即係無謂大家冇 friend 做。不過他們都明白，費事沒有朋友做，不要說。我可以分享，因為我其實就了這個問題，其實我上個禮拜都同我去了一間教會，去了一間教會講關於這個問題，即是關於這個南韓民主那樣東西。那他都跟我說，就說其實呢，他特別他說就說我們這班是黃絲來的，就是那些教徒跟我說。我在想其實為什麼我在南韓從來沒有想過這個問題，就是為什麼教徒跟我說我信民主的東西，即是他不會特意說的。你相信就是教徒就是會比較站在一個支持民主講公義的一邊，即是你不會去問他是不是這班人。但是香港得意就是你覺得教徒裡面是不是個個是黃絲來的，即有些人是不信這件事的。那為什麼特別要講這件事？可能剛剛做個問題是對的，就是香港的教徒底下他們都有一些比較建制一點的、okay? 而且不少添，是很多都是建制的，所以特意要講一講，無論天主教好、啊、或者是基督教會都是這樣，是、啊、所以其實這個都可能講得到為什麼剛才你說的情況，就是為什麼香港是特意要講教會的角色，有時候可能他做得不夠其他國家多，就是因為香港的教會有保守的一面，亦都係都幾多嘅保守面啦。咁但係可能喺南韓就偏向於比較進步嗰邊比較多啲嘅。咁當然我其實我嗰日都同啲即係牧師去傾嘅，佢牧師都話同我講就話，其實唔係嘅，其實而家好多南韓嘅教會都越嚟越保守嘅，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諗就話教會係通常行得比較前嘅，呢個係以前嘅年代嘅。佢話其實而家好多牧師係越嚟越保守嘅。咁點解咁諗？就因為佢覺得佢哋爭取嘅民主喺嗰個年代已經做曬啦。你今天你的後生仔係再爭取咩咧？我哋要做嘅做曬啦。今天你唔好再問咁多，咁做咁多嘢啦。南韓嘅民主已經係穩固啦，穩固到咧就係總統如果你都係 not behave， 你都要落台。落台係啊，咁所以佢就覺得你唔今天你唔再需要上街去講緊當年嗰啲掟汽油彈啊、掟石啊、同抄打啊、流曬血嗰樣嘢，佢覺得而家唔需要呢樣嘢，即係呢啲我哋喺前人嘅年代已經幫佢做曬嗰樣嘢。今天學生你可以靠一支蠟燭。搞個燭光集會，你都可以有民主嗰樣嘢。但係香港未經過嗰個階段喎。係啊，所以其實香港又調翻轉咁講，香港係咪要經歷咗呢啲嘢？即係其實嗰日我都有傾過啲問題，就話點解南韓嗰種嘅公民抗命
是到今天可以變得咁和平呢？即係見到我哋見到舊年佢哋嗰啲即係百萬人嘅燭光集會、光化門廣場嗰啲，佢哋係完全和你非非喎，係真係完全冇暴力過。你諗下，但係諗翻你難以想像，唔係30年前佢哋喺度打到成條街都係血嚟噶嘛？但係點解而家佢哋可以咁樣呢？佢哋就會話，因為我哋喺嗰個年代已經幫你爭取曬所有嘅民主啦，所以今天啲年輕人唔再需要行我哋前人嘅路。我哋幫你行一條比較好啲嘅路，咁變咗佢哋會珍惜以往前人幫我留落嚟嘅嘢。咁今天佢哋可以行一條比較好行嘅路，就係你需要燭光就已經足夠啦。嗱，呢度side track少少啦，即係頭先我都即係可能有略提過，就係話咧，南韓之所以咁接受基督教咧，可能基督徒唔啱聽嘅一個説話，就話佢同佢原始宗教係撒滿教、一神教係有關係嘅啊。咁儘管部分基督徒一定唔肯承認呢樣嘢，佢哋承認就係主嘅眷。即神的安排，苦難的南韓由呢個十九世紀一路至到呢個韓支到而家，其實佢都係喺 at war 嘅狀態啊嘛。因為撒滿教咧就係其實喺整個呢個東北亞咧，即西伯利亞嗰度好多嘅，嗰啲土人包括女真人嗰啲都係信撒滿教，撒滿教一神教，所以佢哋骨子裏邊咧係相信冥冥中。只有一個神，唔係呢個啲 Chinese 咁咧，就滿天神佛啊嘛。所以有呢個咁嘅嘢咧，佢哋接到呢個基督教咧，即係一神教咧，係比較容易接納嘅。啱。咁佢哋會唔會承認呢樣嘢咧？我諗又好難，因為始終佢哋會區分開，就係撒滿教係一啲今天為止，佢哋未必會覺得係一啲好正宗嘅宗教嘅，即係可能啲民間習俗。譬如我所認知嘅撒滿教就係可能南韓人。他哋嚟緊要可能有一個可能話我要去考試 ，OK？ 考試前我就要去求神，就係求啲籤翻嚟。我嗰日應該著啲咩衫啊？應該有啲咩嘅要去做嗰樣嘢啊？咁呢啲佢哋會求神嘅，佢覺得呢個就係 OK， 呢個就係撒滿教啦，就係啲比較功利啲嘅嘢。但你問我哋，可能佢哋覺得真真正嘅宗教就係講嗰啲咩佛教啊、基督教啊、天主教嗰啲叫宗教。咁變咗佢哋覺得撒滿教係啲民間嘅啲習俗嘅嘢咯。咁喺啲比較。我覺得比較啲神怪嗰啲，譬如話要殺一下啲米啊，講下啲鹽啊，即係民間宗教，係即係嗰種嘢嚟嘅。咁所以就我覺得係變咗係入咗呢個民族入邊一啲嘅習俗嘅嘢，未必係種宗教嗰樣嘢。咁所以就今天再講撒滿教，佢哋覺得就佢哋會信呢一套嘢，但係變咗一種所謂民間嘅一種智慧嗰樣嘢，而唔係一種佢哋覺得現代宗教嗰啲嘢。咁所以就你講嗰種，譬如話係咪因為佢一神論令到佢哋變咗佢哋信基督教？是容易啲咧，我諗佢哋唔會接受呢個講法嘅，因為實際上面佢哋覺得即係喺南韓人信呢個天主教基督教嘅原因，就因為佢覺得同埋有好多地方，譬如話你啱啱講嗰啲，譬如話啲人信啲咩末世教嗰樣嘢咧，我覺得因為佢哋始終文字未開，即係尤其係嗰啲去嗰啲鄉村地方。點解啲人仲會信嗰啲咩？即係你話之前講緊前年講世越號沉沒咧，咁嗰個船公司嗰個船嗰個老闆，咪話搞嗰啲咩邪教嘅？嗰啲喺鄉村地方係好多人信嘅，即係你即係嗰個就係話其實本身好多咧南韓比較鄉村啲地方嗰啲人咧，其實佢哋真係嗰種嗱，佢又未見過外國人，佢亦都係好窮嘅，亦都係一種傳統人嚟嘅，咁所以佢哋會信呢啲人哋所講嘅嘢，即係佢哋係比較少去質疑人哋嘅嘢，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令到點解某啲宗教喺嗰個地方上面比較容易傳嘅原因。當然有啲人唔認同我講嘅話，呢啲宗教嗰樣嘢你唔講道理，然之後啲人就信咗，咁但係宗教都可以講道理嘅，咁但係佢哋就覺得，我就會覺得，因為始終某啲地方上面嘅人，佢哋會覺得接受宗教嗰樣嘢係比較直接啲嘅，個感官嗰樣嘢係做得好嘅話咧，佢就會信嗰樣嘢。咁孤物論嗰係基督教好，基督教都好啦，會有啲唔同咯。好，時間唔係剩翻好多啊，有個問題都要問你嘅就係南韓嘅民主化，今日絕對係一個民主政體，係啱，係經過血的洗禮，係台灣嘅民主化。其實今日佢已經係落實咗中華民國憲法嘅，就政黨嘅輪替啦，係都要經過血的洗禮。同樣都係啦，係咪民主化真係咁冇得選擇，要經過血的洗禮咧？我諗當然我哋唔想見到咁嘅情況啦，因為實際上面冇人想流血嘅。咁但係我諗亞洲嘅民主化歷史底下真係。避免不到呢樣嘢嘅，因為我諗任何一個地方，你講南韓又好，台灣都好，即係啲人攞嚟比較都好啦，係真係係要啲嘢翻嚟換，因為我諗以當權者嚟講咧，佢哋真係企得好硬，就係佢係唔會放棄佢嘅權力嗰樣嘢。
咁你點能夠令到佢肯放棄一樣嘢咧？你有一個好高嘅代價去換。嗯。咁我諗民眾有陣時都睇翻曬以往南韓歷史都好啦，係真係有啲嘢要去，即係真係要令到，即係要去到好盡嘅位先肯放權俾你嘅。咁咪好不幸。有時都。但是我想又很難咁講啊！我好難，我好難幫每個人去衡量嗰樣嘢啱定唔啱嗰樣嘢。但係我相信就係大家當然係唔使做嗰樣嘢，梗係最好啦。但係問題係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喺睇翻南韓啊、台灣嘅經驗就是說，就係話係用呢樣嘢最能夠打動到人心嘅。你要令到大家感受到嗰種民主可貴嘅地方就係呢樣嘢，值得用任何嘢去換翻嚟都可以去做嘅。嗱，咁啊講翻呢度啦，係啊，即係香港人咧。香港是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即其實呢啲人好怕死，啱係保守，啱中間傾柔，係 OK， 啱啊！我睇你見過好多啦，好多大把啲人啦、okay, 你一面就信冇樓，係啊，啱咁啊話社會唔公義，有部分人。另外一方面咧，香港嗰個股民嘅數量係好大，好誇張添。你就買股票，咁咧買親股票，就算你揸住一股都好啦，你係同啲地產商、資本家，哪怕大陸富豪啦，就係 stakeholder 嚟㗎，stakeholder 係啊。同一被好呼吸嘅，啱啊！你就係唔想個社會亂啊嘛。有別於南韓啦，南韓到今日都唔係國際金融中心，佢金融係唔掂嘅。係啊，啱啊，啱啊。喂，咁即係話香港係唔會有次經歷呢個血的洗禮嘅機會，啲人唔會挑戰，而用最簡單嘅字眼係唔會去革命。嗯。我以前都會咁諗嘅，因為一直我都對於香港人嗰種滑頭啊，嗰種嗰種短視，同埋嗰種對於即係覺得有冇民主嗰樣嘢對佢哋個生活上面有冇影響嗰樣嘢，我係一直都覺得香港都似乎唔係一啲咁樣嘅，即係佢嗰種參與程度唔係一種好強嘅地方嘅人嚟嘅。你係咪悲觀咧？我曾經悲觀過嘅。咁即係而家唔係啦，你用 past tense 講。我2014年，我從來冇諗過2014年會發生雨傘運動嘅。嗯。我諗其實冇喺香港估到一樣嘢發生嘅。嗰樣嘢令到我對於香港人重新再評價過。我諗其實咁對於好多，我諗你都一樣啦，就係、是、你從來冇諗過香港人係會咁樣喺個地方上面搞幾個月嘅嘢，即係你唔會覺得香港人會咁做嘅。香港人會傻噶？你喺條街度瞓兩個月，你唔係戇居噶。但係經過好多嘅醖釀，真係爆出嚟係好勁。所以我覺得我嗰刻，我覺得其實香港人仲有我中意嘅價值嘅。我仲係熱愛呢個地方嘅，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香港係仲有空間去做一啲嘢嘅，只不過係你要接受呢個地方嘅人係比其他國家嘅做嘢係慢，係要時間慢慢走。唔係做嘢就快，不過咧係即係做呢方面嘅嘢係啦，係呢方面嘅慢慢，即係你要令到佢哋接受呢樣嘢啊，你要改佢嘅腦嘅諗法嗰樣嘢係要慢慢去調節嗰樣嘢。咁所以我諗其實。我諗綜合翻，譬如南韓、台灣嘅經驗就係話，佢哋比較容易啲，因為佢始終個對於嗰個民風上面唔同啦，同埋成個歷史嗰啲唔同啦。香港有個歷史軌跡嗰樣嘢，就係香港係從來都比較 gentleman 啲嘅，因為英式嘅教育啦，同埋係好 gentleman。其實咧，呢個大陸政府應該滿意 happy 啦，香港啲人知幾乖啊，比起啊，真係乖到不得了。其實香港從來都好易管嘅，香港人係好易管嘅。啊，最大嗰鑊嘢咪舊年呢個旺角騷亂都掟兩嚿磚啫嘛，我唔係欣賞啊，不過就去到最盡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你話即係講緊，我覺得香港經歷過雨傘之後，其實俾我感覺係有多咗嘅可能性嘅。嗯，我唔敢判斷香港將來行出嚟點樣，但係我覺得香港人仲係好可愛嘅。香港人係仲肯出嚟做嘢嘅，就算今日你見到咁嘅情況，香港人都仲係覺得，我仲俾我感覺到係香港人係咁樣行出嚟做嘢嘅，咁、嗯、所以我未到好悲觀嘅，你未到好悲觀，我悲觀，反而好啦，最後又問你嘅，即係你覺得仲有希望嘅，有希望，希望，希望，啊，咁美國嘅因素重唔重要咧？嗱、南韓人咧係。他有不喜歡美國佬的一面，尤其是在江州事件裏面，就美軍呢，即其實南韓軍、南韓的國軍、國防軍 的國軍、的調動呢，是由美國方面是控制的，因為這個叫做聯軍司令是在那裡是 calling the shot， 是扎 fit 的，對，那當時南韓政府這個全斗換調動軍隊去呢，其實美國是默許，
而且美國咧係發表咗話咧，希望終止無職無即係嗰啲富嗰個社會大亂嗰個跌嘅情況嘅。係啊，係啊。咁佢有一隻航空母艦咧，就開到去呢、這個嗰個邊度啊？光州附近。附近係啊，係。啲人仲嘅希望美國可以干預，結果美國係冇干預，係啊，冇嘅。係默佢哋咁樣慘到真㗎嘅。係啊，係啊。咁但係 on the other hand， 由於南韓在美國勢力範圍，南韓的獨裁政府佢唔夠膽做得咁過分，係。咁變咗嗰時美國，咁香港點？香港又即係南韓人應該其實話，始終你要搞感激喺美國個煙符人之下。我咁諗嘅就係外部因素好睇條件嘅。你咁問我，譬如話你講緊當年南韓民主化呢個1987年。當然你問我民眾的推動力是很重要的，因為當時整個六月份1987年六月份整個月抗爭過百萬上街的樣嘢是很誇張，仲要係唔止藍領白領全部出嚟曬，那個民眾力量很勁的。但你問我最關鍵的樣嘢就是因為美國覺得南韓的情況不可以再亂下去，而亦都同咗全斗焕講話你不可以再搞光州鎮壓。而亦都係因為當時準備緊1988年漢城奧運，係咁講到明就話，如果你再鎮壓嘅話咧，我唔排除我會抽掉你一個即係參選呢個城市嗰樣嘢，舉辦城市嗰樣嘢。咁所以呢樣嘢係令到成個嗰個形勢又突然間變咗好緊要，就係佢唔會敢做呢樣嘢。咁佢冇 option 噶，佢一係開放，一係硬碰硬。咁硬碰硬嘅話，其實無論美國亦都唔準佢咁做。另外就係都。這個令到個國家損失很多東西，所以就那時候就會選擇去放權那件事。我想今天香港沒有這個歷史的因素在背後，即香港是沒有那種突然之間有一個契機，外國是會有參與到的東西。我想不到，因為南韓和北韓長期處於戰爭狀態，即美國是怎樣都有say，怎樣都會有一個角色參與到下去，即是它一擺邊邊其實對這個形勢有影響的。但現在我想香港，我想不到有個什麼原因令到美國是會突然之間分身下去搞任何事，我不覺得有。美國口頭上的東西說了，黃之鋒呢，這三件呢就判監之後，美國國會及行政當局的中國委員會發表聲明，形容對這些年輕人的政治檢控是可恥的，進一步證明香港珍惜的自治正被急速蠶食，一國兩制亦都受到破壞。這個聲明還說，若果中國政府不遵守中英聯合聲明的承諾，美國必須重新審視香港在美國法例下的特殊關係。口頭上的東西說了，這些這個估計中共外交部一定說美國干預香港內政，估計啦，關於香港的事。但是你又看過希望，但其實我都挺悲觀的，因為我剛才的那個分析就說，不單止香港的國際金融中心是沒有革命發生，在歷史上國際金融中心咧係唔會發生革命，要發生革命都會失敗嘅。啱啊，係啊。嗱，1789年嘅法國大革命咧，喺巴黎發生嘛，唔喺倫敦。係啊，因為當年嘅倫敦已經係國際金融中心啦。係啦，1928年喎，咁啱200年喎，1989咧就喺北京發生，唔係上海。儘管當時中國金融咧仲係一個啱啱開始嘅嘢，但唔會上海。上海人就好現實嘅，唔會同你講啲咁嘅嘢嘅。喂，到翻嚟香港啦，由於大部分人都係現實，我嗰個覺得個條件，我係悲觀嘅。我明啊。即我都明白你個悲觀的地方嘅，係啊，只係個規律嗱，但我可能都是不可以突破自己的思維咧，我都是根據歷史的規律嚟講。係啱，係啊，係啊，係啊，我都會咁諗嘅，就係，但係我諗如果咁計落，其實你解釋不到雨傘嗰個嘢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係好偶然地發生的事，那些人是你信。即我是會俾香港人一個最後的一個即係一個希望喺香港，香港是有機會的，只不過是究竟那個 moment 是幾時咧，同埋究竟是咩成日發生嗰樣嘢咧？咁我覺得呢、這個唔係完全絕望的狀態。即你問我對香港死心啦，咁可以點？你覺得未絕望嘅？我仲有啲偶然嘢或者有啲element
呢個係我諗雨傘俾我嘅中共政府嘅盲點。我諗雨傘俾我感覺就係話或者甚至譬如你睇台灣太陽花一樣，就係有時啲嘢好難用一次去清條數去點樣計，究竟係成件事。譬如你問我雨傘，好多人眼中覺得雨傘係一個完全失敗嘅運動嚟嘅。OK，但喺我眼中覺得，我覺得佢留咗啲餘波喺度嘅，而嗰啲餘波係實喺社會發酵緊嘅。咁我覺得其實對於我嚟講，起碼嗰件事件唔係完全零嘅價值嘅話咧，你好難講件事件係完全冇用嘅。咁我覺得發酵啊，而家政府就繼續落啲呢個酵素落去咯。所以有時候你會覺得你唔係政府啊，即係應該係政府，係律政司提出嘅。不斷去加啲落去，咁你唔知香港第時再爆係咩事喎？咁所以其實可能到最尾有機會再有其他發生，你都唔知咯。所以我想有不要那麼快叫香港人完全死心先，我覺得其實未到那一刻，我覺得未到的，我覺得對於香港人還有一種期望，有一天可能會有些事發生都不定。好，我信今晚信著你說好啊，那呢看看將來發展點又可以啊。好，那多謝你先。好啊， thank you。 好，喂，謝謝，我們這麼久不好意思啊，多謝上來，下次有機會呢我們上來找你再上來講一下這個肥仔金的這個導彈之具，是不是真的那麼厲害啊。好，今晚節目時間差不多，下個星期再見。 OK。喂，阿澤，而家社交媒體當道，個個都係追求一兩秒嘅生筆。你請啲嘉賓上嚟做訪問，成兩個鐘喎，揾鬼睇咩？嗱，講咁短咧，冇上文冇下理，點見真章啊？尼敦道證交所，究竟邊個係交，邊個唔係交咧？咁就上嚟交心交貨啦！